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鄺詠雪，又係讀書好嘅時間。今日咧係2011年12月30號，仲有2日咧就踏入2012年。今集咧係讀書好最後一集。唔經唔覺呢個節目咧已經做咗2年半。喺香港咧做 game show 遊戲節目咧可以話係長做長有，年年都可以添食。一個純粹介紹書本同作家訪談嘅節目咧，做咗超過100集，其實咧都算係一個奇蹟。對 Now TV 對觀眾、節目嘉賓都要講一聲多謝。我自己覺得咧，書可以體現一個城市嘅性格。好多人咧話香港社會文化淺薄，商業氣息濃厚。我其實咧就唔係好贊同嘅。無疑本地嘅暢銷書咧，多數咧都係屬於通俗大眾化嘅類型。好似一啲言情小説啊、明星作品咁樣。但係其實同外國相比較咧，都係差唔多嘅啫。我主持讀書好節目，充分體會到咧香港其中一個最值得珍惜嘅核心價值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出版思想同埋言論嘅自由。喺香港，唔同嘅觀點、唔同嘅學派、唔同嘅信念、唔同嘅國家嘅作者咧，都可以出版自己嘅作品。過去2年幾以嚟咧，除咗本地作者之外咧，我訪問過日本、台灣、內地同埋歐美嘅作者，而範圍咧亦都好廣泛，包括咧有純文學、有評論、漫畫插畫、學術、攝影，甚至係童書，都係包羅萬有。做讀書節目嘅主持人咧，其實都有挑戰性㗎，亦都咧同好多作家、出版人咧以書結緣。仲記得咧第一集我去德國直擊法蘭克福書展，當時咧呢一個係華文出版界一個大嘅盛事，係因為中國咧被選為書展嘅主角，有專門嘅展覽場館，內地咧亦都派出咗龐大嘅出版社代表呢一次嘅展覽。香港同台灣咧亦都有自己嘅展館，但當睇到香港展覽館嗰種唔係好專業，咁咧即時咧就好勞氣啦。當場咧就質問主事嘅官員，但係咧好可惜，佢咧係一問三不知。咁呢個情況其實都覺得幾可悲嘅。去到台灣館咧，雖然咧佢嘅地方咧就細細地，但係咧佢就非常之專業嘅。喺介紹台灣作家嘅時候咧，包括咧就用到英文、德文嘅資料。工作人員咧亦都好熱誠咁咧，將佢哋嘅出版工作去介紹俾大家。我哋當中做咗朋友，每一年香港書展同埋台北書展嘅時候咧，大家咧都會見面聚下舊。台灣喺國際政治上邊咧被邊緣化，但係佢就傳承咗中國文化咧就為己任，發揚光大，值得啦文化愛好者嘅尊重。喺法蘭克福書展嘅會場，我訪問過龍應台，佢當時咧啱啱咧就推介佢個新書《大江大海》。台灣作家咧唔單止文字功夫好，其實作家本身咧都有一種好獨特嘅文化感染力，係香港同埋內地作家比較少見嘅。書可以拉近人同人之間嘅距離。喺眾多嘅訪談嘉賓裏邊咧，有幾個咧印象咧係比較深刻嘅。其中一個咧就係日本嘅時事評論員加藤嘉一。佢年紀輕輕，講得一口咧流利嘅普通話，我自愧不如。加藤咧係一個具敏鋭洞察力嘅年輕人，而且咧好有志氣。喺內地媒體評論政治，其實咧地雷咧周圍都係，一個唔小心咧就會炸到遍體鱗傷。但係佢咧就大力去批判內地嘅憤青，既有膽識，亦都懂得咧同內地嘅規矩咧辦事，令人到咧眼前一亮。書可以表現一個人嘅神采。另一個令我印象深刻嘅嘉賓咧就洪承禧先生 John Hong。佢係河東家族嘅後人，含住銀匙羹出世，曾任咧英資大班，出入咧上流社會，大半生咧都係享盡榮華富貴。但喺佢晚年，因為咧捲入咗一個貪污嘅案件咧，就鋃鐺入獄。但係佢並冇咧因為咁樣自怨自艾，反而咧喺獄中咧就發奮啦去寫作，完成咗個人嘅傳記《Master of None》。回顧自己嘅一生。呢本書喺佢出獄之後咧正式出版，公開面對自己唔光彩嘅過去。洪承禧通過寫作咧完成咗自我救贖，值得尊敬。佢令我諗起咧曾經訪問過嘅英文小說作家 Jeffrey Archer。佢係一個勳爵，亦都係一個上流社會嘅人，曾經咧任保守黨主席同埋咧上議院嘅議員，亦都係因為一單傳媒嘅誹謗官司咧做假證供就判入獄。佢完成咗一本關於獄裏邊生活嘅小說，出版之後咧立即成為咗暢銷書。寫作咧原來亦都可以係一種人生慰藉，令到作家咧渡過低潮。我自己咧都有咁樣嘅經歷，我寫過一本叫做《晚福德奇婆婆》嘅書。故事主角咧係一隻俾我收養嘅德奇，呢隻老狗咧係嚟自繁殖場，老咗之後咧俾人遺棄。佢舊年年初一咧就過咗身，當時咧我好難過。之後咧，當我翻閱翻呢本舊作嘅時候咧，諗起人狗共處嘅快樂時光，呢本書確實咧幫我度過咗一個好傷心嘅時間。書可以係救贖，亦都可以係安慰。
嗱，至於介紹過咁多好書、愛書人同埋出版人，嗱最有感受嘅咧就係介紹有華叔司徒華。喺報紙裏邊咧，我見過華叔屋企嗰張牀咧有2/3嘅位置咧，其實都堆滿咗書㗎，知道咧佢係一個非常之愛書嘅人。嗱，佢個文學修養好好，經常咧就收集一啲志趣相投嘅中國歷代詞人作品。嗱，好似咧就係宋代嘅蘇東坡、清代嘅龔自珍、黃遵憲同埋現代嘅艾青等等，仲將佢哋咧印成咗聖誕卡。我自己都有一套，曾經咧喺做節目嘅時候咧，逐張咁攞嚟睇。其實睹物思人都幾感慨㗎，因為咧，我覺得香港政界咧都幾難再出現有呢一種文學歷史修為嘅人。嗱，書可以係政治嘅修養。嗱，閱讀世界咧，其實真係多姿多彩，充滿咗各式有趣人物嘅故事，一啲都唔沉悶。而閱讀咧，亦都唔真係需要咧正襟危坐，好似煞有介事咁樣。其實興之所至就可以㗎啦。就好似咧清代李漁所講：睇下書瞓着覺咧，就係人生一大樂事。嗱，我相信咧，日後咧一定會有機會咧，再同大家一齊讀好書，因為愛書咧係一種緣分。祝大家咧有一個愉快嘅2012年，拜拜。